咧，佢係喺酒店入邊做前台噶嘛，佢識咗好多朋友同老細，所以講咧，我哋呢啲生意咧都幾好嘅。咁有一次咧，我朋友咧就帶咗2個老細翻嚟打麻將，有一個老細咧，佢係我哋呢度開5間廠啊嘛，佢就好欣賞我喎，欣賞你。佢就話佢識得好多開廠嘅老細啊嘛，佢話佢可以幫我喺嗰啲廠入邊攞間小賣部俾我做啊嘛，同我合夥啊嘛。當時咧我都以為佢講笑噶嘛，我講，因為佢都50幾歲嘞喎，佢就話中意我喎。佢話我生得幾靚女啊嘛，我聽你把聲音，我都知你靚女。係咩？你都好靚女啊，水燕姐姐。一般般咯。我當時咧就係佢揾到合適嘅鋪頭俾我開咧，我就做佢女朋友啊嘛。我都係講笑噶嘛，咁嗬。咁後尾咧，你點知嘛？佢真係揾到咯喎。佢話唔使我投資啊，只要我做佢女朋友就得啦。到時候咧有利潤咧，我哋就係5分。當時我自己一時諗唔開，我就應承咗佢喎。你話咩啊？你一時諗唔開啊？係啊，就一時諗唔開，我就應承咗佢喎。佢都50幾歲啦。當晚咧，咁佢就約我去咗308啊嘛。好彩嗰陣時我老公喺出邊打工，都唔知道呢件事喎。去咗308，啲老嘢啊，真係好變態嘅喎。佢要求我啊，割晒我塊肥田啲草啊！一開始佢話想乾淨衛生，佢都唔會虧待我，佢話即刻轉咗8000蚊嗰啲割草費俾我喎。割草費啊？係啊，好爽快嘅喎。咁即係佢好大方喎。都幾大方㗎，我就勉強咁應承佢咯。點知佢食完煙之後牙都唔刷，仲用嗰個烏鴉嘴咬我個塊膀噃。佢自己可能都係唔掂水佢就咬到腫晒喎。係啊，咁衰嘅人都有喎。佢話咩啊？你話乜嘢啊？佢係用個烏鴉嘴咬我嗰啲膀膀。你話咧，咬到腫晒喎！我當時咧自己都好反胃喎。你好反胃啊？係啊，當時咧我真係好後悔啊，好想逃走喎。你想逃走好陰功喎咁樣。因為佢咬咗成個鐘啊！咬咗成個鐘啊？佢塊蘿蔔乾都係臭冧冧噶咯，一啲聲都冇咯。咁都冇計噶，係咪先啦？咁咪咯，後尾咧佢都知道係自己嘅問題咯，佢就轉咗8000蚊紅包俾我啊嘛。後來叫我等等佢後來咧佢就咬咗我腫，後來咧我俾佢咬到腫晒，佢都入唔到主題喎。咁啊？咁都冇。係啊，咁我哋就咁樣諗住瞓咗一晚咯。咁又俾你含淚咧，賺幾千蚊啦。咁呢件事都過咗1個月啦嘛，差唔多1個月啦。咁我咪問佢嗰間店鋪進度點樣啦嘛？咁佢又話唔急喎。可以帶我去睇下，因為佢已經落咗定金啦喎。定金啊？跟住落嚟就佢嗰間鋪，佢話佢落咗定金啦，帶我去睇睇啊嘛。跟住就係裝修啊嘛。咁佢又約咗我去308喎。咁你點解要去啊？咁佢好大方啊嘛，我覺得。咁佢咪續咗1樽咯。雖然時間唔係好長喎，咁佢又轉咗6800俾我喎。咁你計好晒喎。所以講咧，我又覺得佢好大方，我就相信佢個為人啦。你相信佢為人，你記低晒喎，幾多錢你都記得清清楚楚㗎噃。咁邊個都中意噶啦，嗰啲錢係嘛？佢好直接噶喎你。
真係小賢姐姐啊，佢真係好有錢嘅喎，對我有大方喎。打雷啦，你死唔死？打雷啦，打雷啦！佢話佢有3個女噶嘛，佢仲話想同我生個仔喎，到時咧就買一層樓俾我。當時我真係好心動嘅。你好心動啊！係啊，就話生個仔就俾層樓我，平時又有米俾我，係嘛？錢啊咩俾我，又話生咗個仔俾層樓我喎。所以講咧，我哋搞咗好多次都冇戴頭盔啊！我好緊張啊！但係喺上個月我同佢做嗰啲嘢俾佢老婆查到喎。當時咧，佢老婆就喺嗰間308開門可能我哋都係太緊張啦嘛佢又食咗啲藥啲片片嘛佢就同我黐住掹都掹唔出啊！你救佢，你棉花糖？唔係啩？係啊，食咗嗰啲啊，好犀利噶，掹都掹唔出。後尾咧，佢就叫咗嗰啲服務員啊，嗰啲報咗警啊，你幫我點點讚先，直播間嘅朋友仔幫我點點讚先，將呢個讚點起嚟啊！幫我點點讚，幫我點點讚啦，好唔好？幫我點點讚，上個粉絲燈牌同埋人氣票吓，你繼續點點讚。你死啊！你作死下棉花糖吓，你咳乜鬼啊你？我係笑啊！姐姐，咁佢一直醫院咩？即係你哋兩隻嘢冚住被咁去醫院啊？係啊，就係咁黐住去醫院啊！馬上科。當時咧都係晚黑11點幾啦嘛佢老婆當時見到我同佢老公咁樣都好驚啊！多謝心瑩，我都驚啊！幾廿歲，20歲好容易就講。好離譜啊！你可以問下可樂噶，可樂之前咧，可樂個老豆咧，之前咧就隔離鄰舍走去借個瓶藥膏，個豬肉公咧，佢就又係咁樣黐住兩公婆走咗入去啦。係啊，呢啲有㗎馬上科。係咪真嘅姐姐？真啊！唔係，你繼續講埋落去先，跟住佢老婆驚，跟住你點樣啊？喺醫院。唔係啊，你咁樣，你咁樣去，你咁樣咪好危險咯！你咁樣去黐住咁咪好尷尬。就尷尬咯，咁佢都好驚啊嘛，佢老婆佢都冇點錯咁啲面色會唔會好差㗎？嗰啲面色啊，睇到你都驚啊！好差，佢個老婆嗰啲情緒啊，都好激動，好失控啊！佢老婆嘅情緒梗係失控啦。唔係啊，即係話個白虎光啊，就係佢嗰個老嘢嘅面色又差，佢老婆呢啲情緒咧，似佢都靠食藥啊。佢係老啦嘛，得50幾歲啊嘛。咁你俾佢辣就算啦，做咩要劏坑佢啫？我都見到佢都幾好人家，又有米係嘛？你nói其實嗱，我同你講啊，第一你真係違背輕婦女嘅道德底線啦。咁你就算人哋點有錢，你係咪應該要麼處理好屋企嘅關係，要麼你就唔同人哋咁樣做？咁佢都想啊嘛。佢想生仔啫。生仔咁都要做呢啲嘢噶嘛，咁去咗醫院就咪整出嚟咯。佢老婆就話：如果佢老公有咩事就要告我噃，好彩冇咩大礙噃。其實咧經歷呢件事我都好後悔噶嘛，因為呢件事咧當時醫院咧都冇幾多人都唔係，其實都唔關我事我就怕傳到識得嘅人嗰啲耳仔入邊啊嘛。話我點啊，所以講咧，我呢個月嘅心理壓力都好大嘅。聽唔聽得到啊？心理壓力好大啊！係啊，其實都唔關我事，你話係咪啊，小燕姐姐？咁你問下人哋關唔關你事啦？我覺得唔關我，家人問你話關唔關？我覺得佢都想啊嘛，關我咩事啫？係嘛？姐，其實事你都有一半嘅責任啊。咁你唔同埋佢兩個一齊嘅話，邊會發生呢啲咁嘅事咧？係咪先？你都有一半嘅責任咯。但係佢老婆仲怪我喎，賴喺我身上喎喂，你好啊，我女兒是老豆。
我諗住話棉花糖做咩笑人？一上嚟笑人。咁就佢老婆就咪係佢老婆激啊，就係佢賴喺我身上，係咪佢驚咗啊、拍到啊？唔知係咪咁嘅意思？就講咗呢啲話都話我關我事咧，其實都唔關我事噶啦，賴喺我身上係佢老公嘅想噶嘛。我又唔係我主動揾佢，你話係唔係啫？你好，匿名連麥，你好啊，下邊嗰個。你好啊，小圓姐姐。係你好。棉花糖笑死我啦，棉花糖。但係依家咧，我都唔知道係好運就係唔好運咯喎！我2個星期之前咧就查咗有 BB 仔啦喎。哇！咁我老公一直喺出邊打工都冇返過。即係話你依家同埋嗰個伯父已經勾住緊嗰次就係有牽就中招啊！唔係有幾次啦，咁因為冇戴頭盔嘛，咁佢又想要個仔，咁咪有咗咯。好似依家咁風大雨大，雷電交加，肩頭雨衣都唔着，嗰真係好危險嘅喎。佢係諗住生細路仔㗎。係啊，好多錢㗎嘛。我想問你，咁你想生個仔㗎嘛？佢話生個仔冇錯啊嘛。我問你，咁你點同你老公解釋？咁依家我老公就唔知啊嘛，我都冇同佢講㗎嘛。咁你10個月點樣呃你老公啫？咁都係到陣時先講咯，都未到，咁未行到呢步。唔係棉花糖，我想問下先。阿靚女啊，嗰個伯父叫你生個仔，係話個仔俾咗佢先俾啲嘢你嘅係咪啊？咁你瞞住個老公生咗之後跟你老公姓嘅喎，唔係跟個伯父姓嘅喎，佢俾唔俾錢你啊？咁嗰個老細都知道係佢嘅仔，應該俾嘅吧？佢咁你一傻嘅，佢想攞個仔係要嚟傳宗接代，係要嚟同佢捧神主牌嘅。你自己諗下，你個仔跟第2個姓，佢俾唔俾錢你先？咁佢話如果係個仔嘅話咧，佢又要我離婚啦。咁佢離咗婚，我同佢喺埋一齊，佢就買樓俾我咯。嗱，所以棉花糖佢已經諗定後路噶啦，唔使同個老公解釋噶。如果照咗係個仔嚟嘅，佢即刻同個老公分噶啦。咁問題係陳鳳姐，你要明白個女人，即係個男人個老婆已經知道有冇可能會俾錢佢去買樓，俾錢個女人啦，絕對唔會嘅，邊個女人都唔會話俾你知。咁呢個係另計，但係佢起碼佢老公嗰度佢就過唔到。個男人都過唔到，個男人佢要個仔係跟佢姓嘅。但係咧，佢老婆咧仲想問我攞翻嗰啲錢喎。嗰個女人本身生咗個仔噶嘛，仲威脅我喎。咁你依家有幾個月啊？咁咪2個星期之後發現咩？係啊，1個多月仲睇唔出噶嘛。咁真相係，如果落香港可以嘅個零月，但係問題你唔擔保你個肚依家係仔嚟㗎。如果係女咧，我都想去睇睇㗎嘛。唔係，我問你呢個問題，你正面回答我。如果嗰個唔係仔係女，你又點同個老公解釋？又點同個伯父解釋？咁如果呢個唔係咧，就下次咯，係嘛？但係我依家聯繫唔到佢啊嘛，叫佢。姐姐，你有冇聽？你聽小遠直播間幾耐啊？都有好耐啦。都有好耐。咁你有冇聽過？我永遠都講嗰句説話，無言嘅回覆就係最好嘅回覆。咁你話你依家點樣啊？你要明白，你同埋個伯父搞到去醫院住嘅，已經係人哋都知道你嘅存在，有冇可能會逼你？冇話咁叫佢賠錢咩？賠錢咩？點賠啊？佢點解要賠俾你啊？咁我同佢都有咗啊嘛，係嘛？邊條法例保障你㗎？你知山東新人嚟憑乜嘢賠錢俾你真係搞笑！我想問下你啦，邊條法例話你可以追到佢錢啊？你2個都有家庭㗎。咁佢搞大我個肚啊嘛，咁佢如果係個女嘅話，我就要佢賠錢。如果男嘅話咧，你搞大個肚，你唔係告自己同佢？係你自己自願嘅喎，你自己自願同埋人哋一齊嘅喎，呢啲唔係話人哋違背道德咁樣要求你一齊嘅喎。咁如果佢唔勾我都唔會想勾啊嘛。
一巴掌啊，點拍得響啫？搞笑啊！真係。你聽到嘛？棉花糖佢話佢老婆而家想追翻佢收嗰啲錢啊！係啊，就係想以前我用咗佢老公嗰啲錢，要我賠翻俾佢啊嘛，佢老婆咁講啊嘛。咁我都實心俾佢老公咯，係嘛？佢話佢幾毒啊，幾惡啊，佢話。咁而佢追你嘅時候，你咪同佢講咯。你話你老公同我嗰啲係買賣嚟嘅喎，咁買賣邊有得追啫？咁當時我都冇講，就係咯。我依家諗又係咁咯，係嘛？雙方都有利益噶嘛，係嘛？我出生與佢俾啲錢我都係應該噶嘛。即係你呢啲冇費係人哋兩公婆嘅共有財產嚟㗎，呢萬幾2萬蚊係人哋兩公婆共有財產，人哋有權利去攞翻。當你同人發生呢啲交易嘅時候，就係你自己嘅問題㗎。你聽唔到我同你講呢句説話，係話俾你聽，你追唔翻嘅咩？你就算係喺出邊講你同佢係買賣，法律都唔會保障你啊！你明唔明啊？你肯定要咬翻出嚟噶啦！但係佢咁做，咁呢個世界上咁就係有免費嘅午餐食咩？咁你嗰餐係送到埋人口嘅喎，布黐擺布黐喎。但係佢老婆都冇嘢做噃，佢都冇收入嘅噃，係個家庭主婦嚟嘅喎。你唔好理人有冇收入，反正人哋兩公婆分內揾嘅錢就全部都夫妻共有財產。死咯！但係我依家有咗，咁仲要攞翻完。你話我好地地咁，乜嘢事都冇發生，個肚又冇大，咁我都冇咁乜嘢。咁依家肚都大咗啦，仲要攞翻去，你話咧？咩歪理嚟嘅呢個姐姐？你講呢個姐姐，你幫佢傾傾。我真係唔知點講，我好想笑啊！哎呀，真係唔好再講你唔服你咁樣嘅邏輯咁嘅。仙境點先？諗叫個仙境上嚟啊！等下仙境又鬧下佢啦。啊，靚女啊！如果係咁樣嘅咧，你最好咧就等個肚 B 生咗出嚟，然後告個男人重婚。喂，你好，呢個仙境。即係你依家當你自己係盤生意咁解嘅咯喎。係啊，重點一點，姐姐，我覺得你自己段位又唔夠啦，又太過又想揾快錢，但係又冇咁嘅頭腦。你又想揾快錢，又冇法律常識，仲要係戇鳩鳩嘅，咁你點揾人攞錢咧？我想問下。嗰陣時我都唔知道佢老婆會知道啊嘛，我都依家都好痛苦啊。你唔好話你唔知，你係預埋知。如果生個仔出嚟咧，你仲要係順利分錢，你點會唔知先得㗎？人哋都有目的話明要生仔㗎，咁你又岌頭啦。明明呢啲都唔係正行生意嚟嘅咧，你又要當正行生意咁樣做去攞錢，你有啲法律常識好冇？如果你真係攞得到嘅，你唔使上嚟揾小院啦，大佬，係咪啊？而家收雞唔到蝕渣米啊！俾人你亦都唔知道你依家個肚究竟係仔定女，你都冇把握，你都半天吊，係咪啊？咁你不如去白大褂嗰度食粒丸仔算啦，反正佢老婆已經知道你嘅存在，又炒咗大鑊啦，你肯定攞唔到錢噶啦，哪怕你生咗出嚟，佢都唔認噶啦，佢老婆啊！你左右打水一場空，有咩用咧？你又驚俾你老婆知，嗰邊人嗱，你又驚俾你老公知咧，嗰邊人哋老婆又已經知道你嘅存在，你啊根本就係食唔到肉噶啦，係咪先？而且嗰個伯父咧，佢自己又唔愛惜自己個身體，搞到自己依家半天吊，仲要個老婆照顧，咁個伯父已經係冇話事權嘅啦。咁我想問下你有咩籌碼喺手度咧？喳喳聲唔關我事，因為我呢度落雨啊！你繼續講啊。咁我又驚佢老婆突我啊嘛，我又唔想打咗嗰個 BB 仔喎，咁就係傷天害理噶嘛。你係想一朝單車變摩托，依家搏一搏啫，你搏個仔出嚟。啊，多謝呢個朋友仔嘅麼麼噠啊！哇！你其實你有冇啲常識嘅啫？我想問下，你搏個仔出嚟咧就順理成章收錢，你搏個女出嚟咧又想賴死賠償，咁其實
你都知道有啲法律常識嘅，咁你依家賴死你有用咩？咁依家都成件事都成緊啦，咁我咁我想問下你個肚幾大啊？你佢話個零月啦，個幾月咯。個幾月你咪走去食粒糖射佢咪算咯，你反正又攞唔到錢，呢度又唔可以同你老公交代。喂大佬，你帶住個肚，你老公時不時放假，佢偶然都會翻嚟嘅喎，10個月你瞞得去邊度啊？你生完仲要坐月，即係12個月。喂，你老公食齋1年啊？你想你個老公食齋1年啊？你瞞得住冇？我老公叫冇咩本事嘅。咁你有冇方法可以勸服你老公？嗱，阿老公，你依家擺明就係無能噶啦。咁咧就用我個肚去賺筆錢翻嚟，你敢唔敢直接同你老公講啊？傾呢單生意啊？佢好老實噶，如果我係真係確定係個仔嘅咧，我諗住我又慢慢同佢傾睇下。咁你自己都冇底氣，你都冇籌碼，你傾條毛嘅？阿仙境啊，佢行唔通嘅仙境。嗰個 B B 仔即係我雙天靚女，我同你分析下啦，你唔好嘈住啊。咁我哋聽聽。嗱，首先咧，第一個，你嗰個伯父個老婆咧已經知道你嘅存在啦，而你嗰單嘢咧好容易就變咗頭條，已經喺個網絡嗰度傳播緊㗎啦。咁究竟是否呢個你老公知道咗未咧？咁啊唔知嘅喎，而且咧人哋個老婆咧有可能你個老公一翻嚟即刻揾佢嘅喎，咁你有冇能力去解決呢啲嘢先？你唔通人哋老婆揾上門嘅時候，你同你老公講：老公，我借個肚做生意嘅咋，你忍忍啦咁啊？係咯，即係起碼第一樣嘢就係你個老公，如果知道呢件事係喺人哋個嘴裏邊知，同喺你個嘴裏邊知係兩回事喎。但係問題係佢接唔接受到係另一回事咯喎，又係。同埋咧，你仲有一個點咧，就係踩咗你老公嘅痛處。原來我老婆覺得我無能，原來我老婆覺得我揾唔到錢，原來我老婆睇唔起我，然之後咧自己先出去賣肚嘅。你就死啦！嗱，你老公啊，你老公佢仲火上加油，先嘅啦。然後佢仲知道埋喎，如果我生嗰個係仔，我就同你離婚喎。你自己諗下，如果我懷嗰個係仔嘅，我就跟嗰個伯父啦，我同你離婚啦咁。先嘅，你話個男人點嘅諗法咧？佢依家就係如果生個女嘅咧，就同個老公叩頭認錯，起碼有個門口入，起碼有個貞節牌坊。如果生個仔嘅咧，明知個老公無能嘅啦，就攋手踢咗佢，左右都想有渣拿。佢而家冇貞節牌坊噶啦，先嘅，因為佢已經係俾502黐住嗰陣時，已經係全世界都知噶啦，基本上。但係呢個傻婆依家仲諗住，但係唔係清風姐，呢個傻婆依家仲諗住將嗰個肚留住佢。可唔可以搏一搏喎？佢自己都唔知道係仔定女嚟，仲想咁樣，即係冇底氣咁樣去搏你喎？你話係咪傻嘅？第一個係咁，第二個咧又冇能力揾錢，生咗出嚟又冇能力養。但係佢老婆冇仔嘛？但係佢老婆冇仔噶嘛？你老婆冇仔點啫？佢老婆冇仔，佢都唔會俾人哋個仔入去佢個屋企分家產。人哋冇仔啫，人哋有女啊嘛。俾埋個女唔得，人哋法律上係合法夫妻嚟嘅喎，你係咩啊？你係人哋個老婆嚟嘅啫喎，兩本結婚證喎。姐姐，我想問你，你依家仲夠，即係仲係想生呢個小朋友出嚟去揾呢個男人去負責？第一，你冇咁傻，你有本事你可以自己生出嚟，但係你想生出嚟俾呢個男人去認翻啲人哋個老婆絕對唔準，因為佢老婆都發現你嗰時，你都話咯，佢老婆已經好火滾，好嬲咯。邊有可能仲會接受到你個肚？分分鐘佢老婆依家做咗財產公證啊！你哋日生出嚟嗰件係仔係女都冇得。